許生，唔該你停手啊！你唔好以為我哋真係唔敢打死你。開槍啦！等我死咗，你嘅世界就一乾二淨。原來都係為咗上位。我老婆咧就見慣世面嘅，你唔係諗住佢會介意我出面玩女人啊？我梗係知道黃太為人大度，唔介意你喺出面玩女人啦。但係如果俾佢知道，冇事啊嘛，黃老闆。講，你到底想點？我講過，我今日係嚟傾生意，傾唔傾得成，睇你啦。幾順利啊？身上咁多事，仲係加埋小動作。今晚有個慈善拍賣會，唔去。嚇？我話唔去。而家究竟我係你助手啊，定係你係我助手咧？總之，一係我就車你翻去，一就原地散。對住放！我馬上走先。最後一個菠蘿包啊，留俾你㗎。唔該，老闆，我食埋就走噶啦。慢慢啦，唔急。咩事啊？起身先。唔關我事，唔關我事啊！冇事嘅人同我行兩開。嗱，你哋之間嘅事我唔想理，但你搞到冇幫我包，識呢條數點計先？咁多嘢講，係咪做假糧啊？想你像衝電危險，講演繹火花喺你眼睛，想試對視半秒，心跳慢拍，分秒的夜聊色，呼吸心跳剎不住我。出去宣告開戰，將這僵局打破。誰人牽頭，誰能抽身？連密列手對望誰高深？前退前進，慢慢的升溫。
呢個係我第一次見到佢甩頭。我同你之間嘅關係就係呢度磨咗呢張床，出咗去之後我哋咩都唔係。我唔可以俾人知道我同古惑仔一齊，你明唔明啊？二哥，點啊？咩人嘅？一定會幫二哥你拆掂佢。灣區都會成呢個項目，我一直有做 follow up 緊，仲有啲咩要修改？如果有居民抗議嘅，我哋自然有辦法應付。使咩驚啲普通小市民啊？你真係要黑社會大？好霸道喎，佢種。阿哥咩事啊？有黃嘅，消息點嚟啊？真係冇錯。你了解見啦，今晚單嘢做唔過。你講我有新嘅任務俾你。 Yes sir, thank you sir。你係邊個？做咩跟住我？咁快就唔記得我啦？你而家咩意思啊？玩我？呢個係襲警嘅意思喎，你最好溫柔啲啊！介紹新朋友仔你哋識，莫非歡，今日加入我哋 CCB 嘅。大家好，叫我阿歡得啦。我成日你好，我叫 Joseph。如果有啲咩做得唔好或者唔啱嘅話咧，你即管出聲得噶啦，鬧都冇所謂嘅。陶叔，你喺聖堂咁多年，都知道家規㗎嗬？家佢冇，點解你會喺度啊？你跟蹤我啊？係啊。喂，我喺條街都撞到佢甩頭啊！我仲約住佢翻嚟執翻張。你黐線㗎！根據國際刑警俾我哋嘅資料，呢一年嚟有一個叫織夢者嘅跨國偽鈔集團，非常積極製造各國嘅貨幣，牽涉嘅金額高達幾百億美金。當初利用我聖同個朵踩落香港，而家有事啦就拍下籮柚走人。你睇我隻手，我連手指都冇埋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得罪聖同，